純潔而無憂，分俗世太長遊，敢於創造那一方天空，迷路也要相信。有染但沒夠，如愁雲過後。好，跟住落嚟。本身之前成日唱完呢隻歌就多謝環節啊嘛，今日就未嘅，因為今日啲電量好似幾好。咁然之後，琴晚咧唱咗隻歌，然後大合唱又超級好聽，我又想再聽多次。咁我哋不如而家嚟一隻慢翻少少嘅歌，然之後大家又陪我一齊唱啦。最快樂時候未知。最快樂，倒跌落凡塵就只再沒有，想歸去再邂逅這黑暗的宇宙，卻注定你我分手。盼再度遊寧靜海星光裏看地球。卻痛恨良辰盡不許說未夠，彼此也再難回到當初的宇宙，讓歷史改變那步無法遠走，着地之後，請忍痛放手，變凡人之後，教我為我承受。私奔到達過月球，真不斷命中魔咒，別說和誰人過一生，卻因走夠。
從頭修煉，得到過放手，有誰還呼候？回光照亮烏舊。我哋呢9晚都有唔同嘅主題啦。其實最主要嘅目的就係想同大家講，成長係真係冇公式，冇一個特定嘅 formula， 每個人都唔同。譬如我哋有 wedding night 啦，即係可能有人結咗婚之後就覺得啊，我人生我步入下一個階段，我係時候要成長。又或者係結完婚，可能有小朋友之後就覺得原來我比起早幾年成熟咗好多。咁我哋又有 Dreams Night 啦，有人可能係為咗自己嘅夢想去奮鬥，但係雖然可能唔成功，但係發完一場夢之後就覺得其實我喺呢一場夢我都學咗好多嘢，我都成長咗好多。咁我哋又有 Gloomy Night 啦。通常好似會喺悲傷之中係學得特別多嘢，因為特別刻骨銘心。大家係咪通常都係記得自己唔開心嘅嘢係深刻過開心？咁但係其實開心嘅 moment 都好值得我哋一一去記錄低。咁但係想表達嘅就係，我哋每個人都會由唔同嘅嘢去吸取一啲養分，令到自己去成長。你唔需要睇隔離嗰個，咦佢係因為咁樣，然之後我覺得咦佢好似突然間成長咗，等我試下根據嗰個做法先，可能得，但係有可能未必得，因為我哋每個人都係獨立嘅個體，我哋最緊要知道自己真正需要啲乜嘢。我哋喺呢個都市嗰度生活係個節奏咁急促，其實我哋係真係需要間中要停低，靜靜地去了解下自己到底我需要啲咩。我而家做緊啲咩呢？我做緊嘅嘢，如果10年前嘅自己按住嘅話，佢會有咩諗法呢？佢有啲咩想同我講呢？同埋今時今日企喺度嘅我，10年後之後，我又會寄望嗰一個我係做緊啲乜嘢呢？會唔會同我本身嘅人係偏離咗嗰個軌道啊？又或者已經唔係最當初好純粹嘅嗰個自己？好多呢啲嘅問題。問自己嘅時候，都會發覺原來成長係咁樣嘅一回事。可能問下自己就發覺，其實我都成長咗。你唔去諗呢樣嘢嘅時候，你唔覺。我哋今日都比琴日成長咗。每一日一路都有新嘅嘢發生，新嘅事物、新嘅養分去吸收緊。每一日都做緊一個更好嘅自己。我覺得人生係一個好大嘅課題，人生同埋成長係一個好大嘅課題。我哋每個人都要經歷，但係同時間我哋又唔係好想經歷。點解個個大個之後就會覺得，我覺得以前讀書或者我小朋友嘅時候，嗰個日子係最快樂、最開心。因為成長都有陣時係一樣殘酷嘅嘢，但係我哋唔可以唔經歷。我哋經歷完成長之後，其實就會有一個更加好嘅自己，將一啲令到我哋唔開心嘅嘢，用一個強大嘅心臟去面對，迎刃而解。咁所以我覺得唔好同人比較咁多咯。同埋大家只要係保持住自己一個善良嘅心，即係我哋唔會係做一啲唔好嘅嘢，我係善良嘅，然之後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，忠於自己，無愧於心，咁樣嘅話，一定會有一個好美好嘅成長。嚟到
最後一場。之前講過有好多唔同嘅課題啦，例如有承諾啊，又有一啲回憶啊、永恆啊呢啲。咁我都有講過，其實我覺得永恆係擺喺心入邊嘅嘢就係永恆。我哋而家嘅呢一個 moment 好尋味。即係我哋而家呢一個畫面，我啱啱其實唱寧靜海嘅時候，我望住，我覺得好感動。同時其實都會覺得呢一個 moment 其實轉眼即逝，但係我將佢 capture 咗，擺咗喺心入邊。好多年之後，我攞翻出嚟嘅時候，佢都依然陪住咗我。嗰個對於我嚟講就係永恆。俾大家嘅一首歌《形在》。現實是原地，人與物